大家好，咁今日分享下呢個大埔海濱公園嘅櫻花。估唔到4月中仲有呢個富士櫻，仲要開得幾靚添。咁今日原本咧就去睇呢個紫色嘅石葉藤，不過咧紫色就睇唔到啦，又睇到啲白色嘅。咁喺附近咧亦都有呢個無憂樹。咁今日我都係喺大埔火車站搭呢個 K17，咁去到總站富士村咧，行前少少就係呢個富線嘅巴士站。咁發現佢個採光咧，其實都幾出色下。咁好似今日咁好嘅陽光咧，其實就慳翻唔少電啦，同埋個光線咧都柔和嘅。咁行前少少其實有啲曬，但係有啲細葉榕嗰個樹冠咧就大樹好遮陰，忍唔住咧就攞咗出嚟。跟住一入呢個球場滾地嗰邊咧，望一望，咦，點解有啲顏色嘅？過去望一望啦，咁原來嗰個富士櫻咧就開咗，仲有啲蜜染櫻添。咁呢度嘅櫻花咧，主要都係富士櫻為主，係啦。富士櫻就開得幾靚嘅，蜜染櫻就已經係尾聲嚟㗎。咁你要見到呢啲由台灣山櫻培植出嚟嘅櫻花咧，其實就比台灣山櫻咧就冇咁紅，但係佢個花瓣咧就會大少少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你會外形咧都會靚少少，同埋會唔會佢好似一把傘咁咧？係啦，佢唔係收埋嘅，係打開嘅，咁個美感咧就會多少少。富士櫻咧，有啲介紹咧就話佢係喺富士山附近嘅山腳啦，或者啲山邊度咧就生長㗎嘛，因此咧就得名。但係咧，更多人相信其實佢應該係台灣山櫻同埋或者日本山櫻嘅混合種嚟，即係啲或者係培植出嚟嘅。咁你睇翻個形態咧，其實都好近呢個廣州櫻或者係好運來一類嗰啲櫻花。咁佢都係粉粉地啦，咁佢冇呢個台灣山櫻咁深色，同埋佢嗰個花型咧係開少少嘅，花瓣咧亦都大啲。花蕊嗰啲咧，亦都係比較突出啲啦，係啦。咁美觀咧就有改善，但係咧其實就未去到話好靚嗰啲，係啦。呢啲咧通常繁花咧都係一大片咁睇就靚。咁反而見到公園咧，今年好似種多咗呢啲車輪梅遠睇咧，其實就培植得又好靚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有啲當然有啲謝咗啦，仲有啲杜鵑嘅。咁當然咧，亦都有呢個雀仔啦。咁可能天氣好咧，啲昆蟲雀鳥咧都多少少嘅。咁呢隻咧就係蜜染櫻，但係蜜染櫻咧就個數量唔算多，應該係尾聲嚟嘅。但係有得叫影下或者睇下啦。咁或者佢有啲別名咧，話叫香水櫻或者係變色櫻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喺含苞待放之前咧係粉紅粉粉地嘅，跟住咧開嘅初頭咧係白色。咁去到差唔多就收嘅時候咧，咁反而咧就會轉翻做粉紅色嘅，所以有少少好似漂染嘅效果。咁呢個花瓣咧，其實都係大啲啦，同埋係
嗰個覆蓋咧，雖然都係5塊啊，但係覆蓋咧就密啲嘅。咁見到呢啲咧就新鮮啲，係啦，白色少少嘅。咁通常有陣時咧都見到1、2塊葉送俾你，係啦。咁呢個花型咧就唔算話都 OK 下，係啦，唔算話差嘅。同埋佢個睇嘅花嘅大細咧都大少少。不過咧，一般就3月嘅下旬，咁4月頭其實都係已經係尾聲或者係冇咁滯。咁我都估唔到咧，喺呢個大埔嘅富士櫻咧，而家先至盛開啊！咁呢個始料不及嘅，所以咧我都喺度影咗陣。咁突然咧見到呢隻雀仔咧喺度揾食咧，咁不知不覺佢就成為今日最佳嘅 model。咁影完呢隻雀仔我都覺得好滿足，係啦。鳥語花香啊嘛，花又影埋，雀仔又影埋。另類嘅採花茶啊，咁佢好得意嘅呢隻咧就係反而係啄咧喺個花嘅中間位置，又唔係食啲花嘅，咁應該係食嗰入邊嘅花粉啊，或者啲花嗰啲汁啊，或者啲花蜜一類。咁佢個喐動咧，其實都幾快下，好彩呢一棵嘅富士櫻咧就比較密啲花，擒高擒低啊，攔佢唔到一啲都。咁除咗雀仔之外咧，亦都有啲小蜜蜂咧就飛嚟飛去。今日好好天啊，藍天係啦，亦都好好陽光。以前讀書咧就讀到呢個咩不以物喜就不以己悲咧，原來天氣個影響都幾大嘅。天氣陰陰沉沉咧，你未必真係會想出去。喺後尾喺呢個門球影下櫻花嘅時候咧，喺呢度咧就發現到呢個白色嘅石葉芹。啱啱種就冇幾耐啫，應該係啦。未影呢個紫色之前咧，我就影咗呢個白色。都幾特別下。白色咧，如果傳統嘅中國人咧，可能就覺得唔係好吉利啦，或者係爭啲，係啦。原來佢都呢個吸引到啲蜜蜂幫襯。喺門球隔離咧，就亦種咗20棵左右嘅啫。花其實都唔算多嘅。
但係咧呢度咧就勝在近啦，同埋矮。咁你唔需要擒高擒低啊，或者揾啲好辛苦咁樣影噶嘛，好舒服咧就企喺度啊嘛，影到啦。咁白色呢隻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嘅，我遠睇咧以為係佢係咪落晒啲花咧變咗做呢個白色咁樣，係啦。但係近啲睇原來唔係，佢真係一個白色嘅。咁呢啲咧睇落去咧就新鮮少少。話呢個就無憂樹啦，咁佢個位置咧其實就喺好多動物，即係喺隔離嘅啫。其實就喺呢個彩虹同埋大象咧嗰度，係啦。我見到前面咧有大概七八棵左右嘅。咁當然大家有時間咧，亦都可以去屯門呢個楊小坑公園啦。咁嗰邊嘅呢個無憂樹咧，其實就會大棵啲，係啦，咁成棵真係樹嚟嘅。咁呢度唔知係咪啱啱種啊，定係年輕啲咧？咁你會見到佢其實就比較矮少少。咁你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咁以影咧都 OK。但係當然咧，細心睇咧，其實就唔係話朵朵都咁靚。咁無憂樹下真係無憂嘅生活。咁你會見到佢啲樹葉咧，其實係偏軟，樹枝偏軟，咁樹葉都偏大，變咗佢其實就承受唔到佢嗰個重量咧，通常咧就冧落嚟，係啦，都係一個妥協嚟嘅。咁新鮮開咧就係淺黃色啦，咁慢慢咧就會變成呢個橙色啦。咁無憂樹咧就個名又改得好啦，咁喺呢度賞花咧就真係可以無憂咁樣賞。咁喺粉嶺其實都有嘅，喺百福球場，不過喺路嘅中間，咁幾棵咧就都幾大，亦都開得幾靚。但係喺路嘅中間咧就尷尬啲嚇。咁你會見到啲仲有啲螞蟻啦，亦都會喺啲花上面採蜜成。行下行咧，亦都見到呢啲琴葉珊瑚。咁一般咧就比較少見咁高。跟住行去玫瑰園嘅呢個石葉藤，傳說中嘅沙字藤。比較可惜咧，其實已經錯過咗，係啦。其實啲植物咧嗰個變化都好大㗎，唔好話兩三個星期啦。咁其實可能一兩日咧，可能個變化都好大。咁呢啲係淨係見到呢一個係零零舍舍有一朵係紫色啫。咁其他咧其實都褪晒色咁滯。咁你見到同嗰隻白色咧有少少唔同。咁隔離見到另外一隻嘅藤類嘅植物啦。咁喺玫瑰園當然就影翻少少玫瑰。其實玫瑰都好靚嘅，不過咧我就
冇再特別去影。咁行去回歸塔嗰邊，咁喺回歸塔下邊咧，亦都有啲花圃嘅。咁有啲一寸紅啦，仲有呢隻情人菊花，原來都好多種，係啦。咁仲有啲秋櫻咧就收收噶啦，收收地噶嘛，冇乜花咁滯。咁反而最靚咧就係呢個繡球花，係啦。咁其實繡球花咧就係呢個土壤咧酸鹼度唔同咧就會唔同顏色嘅，好似酸咧就會變成呢個藍色啦，咁鹼嘅話咧就會變成紅色，所以有啲人咧就當佢做為呢個土地嘅酸鹼值測試劑咁滯啊。咁回歸塔咧睇翻個歷史，原來咧回歸塔呢個除咗話97回歸之外咧，原來當年係英軍咧登陸香港嘅第一個新界嘅第一個地方。咁另外咧亦都好多人喺抗戰啦，咁呢個犧牲，咁紀念翻佢哋。咁可能除咗回歸之外咧，其實都可能係回歸一個叫做國泰嘅民安啦，係啦，即係回歸翻啲平靜少少。咁呢隻咧情人菊咧個名就好得意，原來咧會傳說咧會一塊一塊花瓣咧就跌落嚟㗎。咁突然間諗起咧。15、16歲嗰啲少男少女，唔知佢會唔會對你有意思？可能就攞咗嚟做逐塊搣咁樣，喜歡不喜歡咁樣。咁隔離咧近風箏嗰邊咧都有啲吊芙蓉，不過呢個咧亦都係尾聲。公園喺度灑水咧，可能天氣比較熱少少，啲雀鳥咧都當花灑咧，就喺度沐浴嘅。你見到佢都好寫意咁樣鬆毛鬆翼啊。咁通常喺公園咧，如果天氣熱少少咧，就有啲雀仔會搵啲水源咧去濕下身或者梳理下。咁呢度嘅富士櫻咧都開咗少少嘅，近呢個海邊。今日分享咁多，大家有時間可以行一行，拜拜。